我哋喺學校裏邊負責教電腦科啦，同埋係推動課外活動同 STEM 有關嘅。咁我哋個學會個名叫做米天啦。咁呢個係我哋米天裏邊一個好出色嘅成員。咁你又介紹下自己啊？咁我叫洪子樂啦，我係讀緊中五嘅。咁我中四嗰年就加入咗米天啦。咁就設計咗呢個刀博嘅程式。咁我就設計咗一個人同埋刀博捉棋嘅程式啦。咁就係玩過三關嘅。咁就係個機械臂會自動同人捉過三關。咁個程式啱啱完成嗰時，就喺學校就開放俾同學可以一齊玩啦。設計呢個程式都需要到唔少關於 STEM 嘅知識啦，例如數學啊、一啲編程嘅技巧啊，同埋知識啊，例如要處理啲圖像啊，同埋要控制隻機械臂嘅移動啊，同埋呢個過三關程式入邊都要運用到好多邏輯，都要思考嘅。設計嘅過程都其實係難關重重嘅，要解決好多唔同嘅問題啊。因為我都係邊學邊做嘅，寫程式嘅時候，例如我要學習點樣處理一個圖像啊，要去俾部電腦辨認到圖像，要辨認到啲企喺邊度啊，要點樣話翻俾隻機械臂知，隻機械臂要去邊個位啊，同埋要點樣先可以捉到過三關啊，贏到同佢玩嗰個玩家。每當解決到一個問題嘅時候，都會學到相關嘅技巧。我做呢個機械臂之前，其實都係做開編程嘅，但係得閒先會接觸下呢類型嘅嘢咯。做緊呢個機械臂嘅時候，就會經常接觸到一啲編程嘅知識。咁我就想試下喺 STEM 教育裏邊能夠發揮佢嘅用途，咁就買咗兩隻翻嚟學校裏邊啦。咁最緊要咧就係要揾翻啱嘅人去用呢個啱嘅產品，所以咧就揾翻啲對編程有興趣嘅同學出嚟。咁譬如揾咗洪子樂啦，咁啊即刻就俾個難關佢。咦，佢能夠好快脆就能夠用 Python 去控制到佢喐動咯喎。咁於是乎我哋就要進行下一個階段，就要解難啦。咁喺呢個程度，我哋中學生要做一啲解難再配合機械臂嘅咧，我就不如就同佢講話，不如玩捉棋啦。咁所以咧就揀最簡單嘅過三關嚟到去做呢個示範。當然過三關唔係我哋嘅重點，個重點咧其實係要透過咗個機械臂去進行一個控制啦，同埋影像處理，咁嚟到去展示出咧喺初中裏邊大家學 STEM 嘅時候咧，可以有好多種技能合作一齊去做咗呢個成果咯。第一樣嘢本身我哋係放學落嚟做呢啲 STEM 活動嘅，咁基本上我哋都晚晚都做到7點鐘啦，咁大家見面時間就長咗啦嚇，多咗呢一個校園生活。第二樣嘢咧就係我哋原本都係自己做嚟自己玩啫，學校裏邊都唔知點解會無端端俾人哋發現咗咧，就拎咗去最開心嘅經驗就拎咗去嗰個 Hong Kong 呢個5G 嘉年華嗰度咧做個展覽啊。咁嘅當中咧我哋啲同學仔咧，就可以趁呢個機會出去咧，就同人哋去講解啊，去示範。咁發現到原來咧，好多出邊嘅人都好認同佢哋現在今日咁嘅年紀咧，能夠做到影像處理同埋控制機械臂捉過三關嗰個成就嘅。咁呢個經驗就好寶貴咧，亦都好愉快。咁可能都擔心會唔會即係有啲咩故障啊？當然都係順利嘅個過程。咁同埋都要遇到好多唔同嘅人啊，即係要將成件作品講解俾佢哋聽啊，都幾具挑戰性嘅呢件事。喺 STEM 教育裏邊咧，其實電腦科咧真係會容易啲行先嘅，因為電腦科最容易就喺個課程裏邊用翻個編程啦，同埋市場上高咧都好多嘅輔助工具咧可以發揮嘅，例如 Microbit 啊、Arduino 啊，或者係而家見到呢啲啦，呢個嘅刀博嘅 Michelson
咁有咗呢啲輔助工具咧，咁個編程咧就容易去有個主題嚟到去做，容易去解難。咁喺成個 STEM 教育裏邊咧，如果你話係要宏觀啲咁講 STEM 教育啦，咁電腦科就好容易起步去行，但係跟住落嚟咧，最緊要就有其他嘅配套啊，例如數學科啦，譬如我哋今次做呢個 project 就知道啦，原來裏邊都牽涉咗好多數學嘅嘢㗎，譬如要坐標要嘅轉換啊，都有好多嘢嘅計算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話要成個整體嘅 STEM 嘅去發展嘅話咧，由初中到高中裏邊，我哋仲需要咧係更加多嘅跨科嘅課程嘅配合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哋個 STEM 課程就會濃縮咗，淨係集中翻喺電腦編程裏邊咯。對 AI 教育咧，就其實我就覺得好豐富嘅，因為裏邊有好多元素咧都好有趣。不過喺現階段嚟講咧，我睇見個課程裏邊咧都未曾有正式嘅 AI 嘅元素入嚟嘅，即係到今日為止。不過大家都蠢蠢欲動，準備要起步㗎啦。咁其實早喺2017年嗰陣時咧，中國國務院佢已經提出咗一個話要全民要學 AI 嘅，喺中小學裏邊咧要加入 AI 嘅學習元素。咁所以我都嗱聲買翻一本咧，即係湯商科技資助出嘅書啦。呢個其實係高中版嘅人工智能嘅教材，喺內地嗰度推行用。咁我買落嚟之後咧，就即刻好奇就去刨啦。咁我發現咧，裏邊牽涉嘅咧，除咗係有簡單嘅認知同埋應用之外咧，裏邊都牽涉咗好多編程就梗係離唔開㗎啦。但係裏邊亦都牽涉咗好多咧比較高階嘅數學啊。所以如果你話電腦科要發展 AI 嘅話咧，喺我哋而家呢個嘅程度嚟計咧，可以有兩種模式嘅。一，我哋仲用人哋嘅 library 啦，純粹係簡單嘅應用。第二個，如果你話喺理論裏邊要去學習嘅話咧，真係要同數學科咧要有好大嘅合作空間先得，因為仲要加強計呢個或然率啦、統計啦，同埋咧好似如果要玩到圖像咧，裏邊牽涉嘅數學咧都非常之複雜嘅。咁所以喺學界裏邊暫時要講 AI 咧，以我所見咧，多數都係用啲現成嘅產品嚟到用得到嘅。但係如果喺課程裏邊要深入去學嘅話咧，下一步似乎要宏觀少少，就係起碼數學科同電腦科咧有一個好好嘅課程去調整，由初中到高中咧要重新再編排一次，將呢啲重要同 AI 有關嘅基礎理論嘅元素咧擺喺個課程裏邊先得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哋只會止於咧係應用緊人哋寫好咗嘅 AI 咯。咁我其實都想有一套課程咧，就唔係淨喺個課外活動裏邊推行嘅，就係想由初中到高中咧，每一個 stage 咧都有呢個編程啦，同埋唔多唔少有少少 AI 嘅認知嘅嘢，慢慢搭上去嚟去教嘅。所以咧，我暫時我有個計劃嘅，睇下能唔能夠申請成功啦。就喺學校裏邊嘅初中，由中一去到中五嗰度咧，就會攞呢個Dobot Matchison 呢個嘅工具咧，作為一個輔助，就會設計一啲嘅 problem，就俾啲初中嘅同學由寫 Blocky 嘅程式啦、砌積木嘅程式啦，慢慢咧就配合埋譬如 Arduino 或者係 Python 嚟到去控制個機械臂，去解決一啲嘅難題。而呢啲難題咧，我都會揀翻一啲咧。喺佢哋譬如應考 ICT 科裏邊係要寫嘅 program 出嚟，不過咧就用個 Dobot 咧去執行，咁啲同學仔喺裏邊寫 program 嘅時候咧，就會見到個實物嘅喐動嚟個刺激到佢咧寫 program 嘅趣味啊，同埋我諗緊有咩簡單嘅 problem， 譬如係搬一啲嘅叫做河內塔呢個嘅難題啦，將啲嘢左搬右搬。咁啲同學喺度做嘅時候咧，佢就透過呢啲嘅題目，佢就可以知道自己嘅編程實質上係應用喺機械上高。當佢有咗足夠嘅經驗嘅時候，因為始終呢個都係一個教學工具啦。但係當佢有足夠經驗嘅時候咧，到佢第日再學其他嘢嘅時候咧，
佢就會好容易會上手啦，因為佢已經直腳攬咗上呢個門檻上高。咁我觀察得到今年咧，開學嘅時候咧，都多咗初中嘅女同學咧，就對呢樣嘢有好奇心，都報名參加我哋米天個課外活動，係想上嚟玩編程嘅。